Hello，大家晚上好啊，我係 Hunter 開始今日嘅復盤啊。我個戶口依家係一個淨值都唔會有太大變化，美股都係120幾% 嘅收益差唔多係呢種。其實最近呢操作係有少少亂嘅，但係唔緊要，亂嘅話就即係講你嗰段斬咗嗰啲做錯嗰啲操作。就會即係講嗰個操作錯，其實你都可以挽救嘅，你都可以整理得清楚嘅。就好似其實我最近都講啦，我買咗即係買咗軟件股，呢個係軟件股 PLTU 即係軟件股嘅2倍做多嘅。咁呢個係微軟嘅2倍做多，甲骨文嘅都有，但係尋日呢我斬咗啦。就剩低微軟同埋呢個 PLTU 都有嘅，都有，但係倉位已經減少咗嘛。睇市值10零萬，呢個2萬七萬幾，係咪先？咁其實我點解我要斬呢？我斬倉就因為要補倉呢個嘛，呢個麥威爾科技嘛，尋晚已經預案咗噶嘛，呢個重倉入去噶嘛。咁其實尋晚其實升咗65% 嘛，所以講我斬得幾啱，而且係改過嚟都改得比較快，所以講執行力係非常重要嘅。之前我同大家講過嘅巴菲特嘅理論，大家都要記住即係執行力大於理論分析。你理論分析啱未必賺錢，但係執行力啱嘅話，你就可以賺到錢嘅，係咪先？呢個邏輯係對嘅，我覺得係對，所以我比較堅持我啲投資理念對嘅話就集中倉位重倉，咁錯嘅話就果斷斬倉嘛，係咪先？呢個都係好容易理解嘅，所以講依家係咁嘅，我斬咗倉集中倉位集中翻到半導體同埋光通訊都係硬科技嘛，我之前都講過，尋晚我都講過嘅。半導體同光通訊係比較容易出主線噶嘛，所以集中喺呢度，所以講係咁嘅。尋晚其實我都預案過嘅，係咪先？我預案過嘅感覺，我嗰段執行嘛。尋晚呢個係美股嘅，咁我斬咗軟件股同埋嗰個對沖嗰啲 call 全部斬咗。點解啊？因為已經半導體已經調整咗啦，調整咗就唔需要再咁搞得咁複雜，賬戶係應該係越簡單越好嘅，所以講係執行力係好重要嘅所以講我換咗。其實港股都係嘅，港股我之前係有美圖嘛，美圖同埋騰訊我斬咗我入咗嗰個長飛嘛，係咁聽日嘅預案呢可能會加啲嘅。係加啲衍生品，因為你已經做啱咗啊嘛，光已經做啱咗，咁就乘勝追擊咯，今晚嗰個光通訊我可能都會加期權嘅，之前係買 ETF 嘅，咁依家可能會加期權，可能即係呢個只不過係一個預案嘛，係因為其實尋晚我都預案得比較啱嘅，係咪先？呢個都麥威爾科技嘛，我講佢嘅趨勢係最好嘅，而且佢係最大嘅公司。你一旦係資金即係從半導體轉到光嘅話，肯定先買大嗰啲嘛，大嗰啲科技嘛。咁其實呢個係咩嘢 ？L 公司嗰個又係光通訊嗰個，其實佢唔係咁好，所以其實佢尋晚佢又唔升得咁好。尋晚升得最好係麥威爾嘛，麥威爾尋晚升咗60幾個 percent 嘛，唔係呢個係2倍做多啊。咁盤前依家再升20幾個 percent 2倍做多嘅，係咁嘅。咁其實係咁，我尋晚分析得比較正確嘛，係咪先？呢個係 A 公司嘛，AOI 嘛，佢都係光嘛，但係佢升得唔係咁多。我結合呢個咩技術面嚟睇，即係幾個光通訊嘅最好係麥威爾科技，所以講入咗，所以啱咯。即係睇啱咗就入咯，咁錯咗就斬咯。
執行力係最重要嘅。記得呢句話，記得呢句話。咁係咁，所以講預案都做咗嘛。咁股市呢，依家我覺得係呢個嘅。呢個係全球股市。咁之後點操作呢？咁其實點睇其實你睇過呢個全球股市嘅韓國、台灣、日本、美股同埋 A 股嘅 A 股創業板都升到好多，咁港股係最差嘅，咁冇理由之後會繼續再最差，係咪先？都有補漲嘅可能，所以講股市跟住落嚟，我覺得會偏睇好啲啦，偏睇好多啲。港股唔使擔心嘅，唔使擔心唔使太擔心。你睇恒指係點嘅？恒指係依家係橫盤，咁依家係尋日突破咗20日均線嘛，咁呢個黃金分割線佢都有支撐嘛，呢個位有支撐嘛，你再往下嘅話個空間其實都有限嘅咩？因為之前係到呢個位支撐位嘅支撐住啦嘛，如果係再落嘅話，如果最差就係再落到呢個，其實都可以支撐嘅概率都係偏大啲嘅，因為你行兩次到呢個位，係咪先都會有支撐，所以講港股跟住落嚟，我覺得唔應該睇空咯，係唔應該睇空。咁再講下，即係個股方面，之前我哋老師都提過嘅呢個泡泡瑪特9992我睇依家方德嗰個指標超級趨勢，我唔知大家有冇用呢個電腦版嘅點呢個超級趨勢，咁呢個泡泡瑪特呢個綠色就係睇多嘅，已經出咗睇多嘅信號。咁之前係橫盤嘅紅色嘅，咁依家嘅呢條線係持倉位嘛，持倉區，所以泡泡瑪特佢唔同軟件股係之前升得太多啦，係尋日反彈時最先反彈嘅，再加埋嗰個就好似騰訊嗰種升得太多啦，咁今日佢回得又係犀利嘛，所以講泡泡瑪特相對嚟講佢係比較溫和啲嘅。咁依家信號又發出比較看多嘅信號，所以講可以留意下先，因為呢種係相對嚟講冇有咁激烈，冇有咁容易輸錢，因為你唔會追得太高嘛，係咪先？佢升嘅時候佢都係慢慢噶嘛，可以睇下先，可以睇下。係 OK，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，拜拜。